焦點影人何超儀只在 Movie， 同場加映，戲院獨家上映，重登大銀幕嘅維多利亞1號國際版。即係所謂 extreme cinema 產生興趣啦，同埋咩驅使你想做埋女主角同埋監製去拍一套屬於自己嘅三級電影咧？話說當時我已經係由一間經理人公司再轉到第二間，再轉到第二間，去到間間咧我都唔係老闆嘅心腹，結果咧要排隊，總之排咗好耐，可能先至簽咗一份合約，可能係為期5年嘅，我等到最後1年先至會拍到1部戲咁。咁結果咧其實我真係對演戲，我係好中意演戲，好中意表演，好中意唱歌。咁我真係想死啊！入咗行20年就喺度咁樣俾人哋摧殘法。咁都唔係賴嗰啲公司嘅，唔關佢事嘅。咁跟住咧，到我翻到屋企，成日都會怨啦，同啲家長啊、家姐啊。咁跟住佢就話：咁你點解唔自己嗱？你而家入咗行咁耐啦，你又識得晒啲導演啦，佢哋又唔憎你啦，都幾喜歡你啊！或者你自己試下小試牛刀開間公司拍一部咁嘅戲，睇下會點？咁我哋就佢估唔估到啊？啊！佢估唔到呢啲戲係呢啲咁嘅戲。係我家姐都估唔到係呢啲戲，我爸爸直情睇唔到啊！第一場大口清俾人戒頸喎，哇唔得啊！我唔中意血嘅，唔睇啦。當初咪第一時間一諗到就係想拍一套即係呢類型嘅戲嘅。當初都喺度物色緊劇本啦，自己又好天真咁，我哋喺度 work out 緊揾邊啲古仔咧，甚至乎有諗過一啲好商業化嘅 IP 去發展嘅。咁但係無奈即係都發現好就好啦，朋友幫忙寫咗個劇本出嚟，但係都好大製作嘅，都好貴嘅喎。咁我哋就開始認識到自己間公司其實係一個好即係蚊型咁嘅規模嘅公司嚟嘅啫。咁所以咧喺當時我哋係蚊型啊嘛。咁我哋就決定係喎，咁我哋點樣去比咧？同人哋啲大公司，人哋真係大 studio 嚟噶嘛。咁我哋就決定咗，即係去揾一啲 indie 啲嘅導演啊，即 anyway 咧，我哋嘅喜歡嘅戲都係一啲 indie 嘅戲啦。咁就去咁啱咧，就俾阿 Juno 介紹咗我哋去俾阿彭浩翔導演識。咁樣咧睇到呢個劇本咁好嘅時候咧，我哋就決定攞呢部戲咧當作我哋嘅開公司嘅第一部血灑招牌嘅公司嘅電影啦。我加多少少啦，係咯，咁嗰陣時係找緊機會嘅，咁嗰陣時大部分都係警匪片，一係男人就做差佬啦，我就多數係做黑社會大佬啦。咁女人仲慘啲，真係我做雞啊！咁我哋雞嗰個角色係好 complex，有好多圍村可以演，不過係做咗好多次先揾到呢個角色。同埋嗰陣時冇呢啲嘢，咁我哋咪諗，我哋第一部戲梗係做啲嘢唔同㗎啦。因為我同佢都比較少少rebel， 咁變咗我哋就諗我就更加，因為我喺西方大咧，咁我就好興嗰個 slasher culture，咁好70年代到80年代就係Friday the 13th Halloween Freddy Krueger Nightmare on Elm Street，even 70年代 Shining 係。一個好 Shining 啦 ，Carrie 啦 ，Carrie's a crazy one，all the Stephen King 嗰啲 novel，Where's Pet Cemetery 啊 Stephen King Pet 咁變咗香港嗰陣時就有 horror， 香港嗰啲 horror 都幾正嘅，因為好我咪頭先同你講咪話好
好比較我 Ghost and Spirits and 僵屍先生啊，嗰個就好笑嘅。係啊，洪金寶嗰部叫咩？鬼打鬼。鬼打鬼係啊，我哋好中意睇嗰啲嘅。咁嗰啲戲咧，其實喺西方都係喺子夜場或者午夜場播嘅。咁幾離譜都得嘅，因為會去睇午夜場嗰啲觀眾都係即係覺得係要睇啲瘋狂啲嘅嘢。咁我哋公司咧就發現啦，因為佢好深，佢發現到就係香港好似由80年代啦之後啦90年代，大家開始好認真咁樣拍一啲商業片啊嘅時候咧，就有忘記咗，即係好似抌開咗呢一個 genre。咁結果咧，我哋就即係覺得要向呢個 genre 致敬，同埋我哋執到一個好劇本啦，我執到個好好嘅角色。其實我最緊要係幫自己揾角色。因為嗰陣時，例如香港嗰啲 horror，同埋香港嗰啲比較溝片啲咧，其實係好 creative，因為佢哋個 budget 好蚊型咁，變咗要諗橋咯。咁佢哋就乜都試咯，乜都夠膽做，咁就變咗有嗰個味道咯，係咯。即係擺個 time 你哋去拍嗰陣時，其實已經係少咗好多呢類嘅戲，所以其實你哋想揾翻即係嗰種 spirit 出嚟。你睇翻歷史，你睇都係冇喎。有最嗰陣時咪最多陰陽佬，咁嗰個陰陽佬嗰個 OK 啦。即係 kind of consciously 去 revive 呢個 genre 咁樣。係啊。我亦都係我因為我開電影公司嗰陣時，我問我媽咪我話：你中意睇咩戲？咁佢好 surprising 講話恐怖片。哇！咁佢嗰陣時應該係睇翻香港嗰啲恐怖片。可能睇奇門遁甲啊嗰啲咯。奇門遁甲啊，奇門遁甲，係啊。可能大家有少少會唔會鮮為人知少少嘅一樣嘢就係、其實呢套戲原本係阿 Juno 麥浚龍嘅一個 project， 甚至乎佢係自己想扮埋嗰個主角做嗰個殺手喎。咁係你哋點樣揾到呢個劇本，跟住你點樣 persuade 到佢，即係俾你轉做一個你自己嘅 vehicle 咧？真係 Juno 㗎。係嗰陣時，因為我哋都同佢 friend 咗，咁啊一路喺度同佢傾，咁大家都係 horror fans，咁所以成日傾，我哋應該一齊拍啲 horror film 咯。咁變咗有個呢個機會出現咗，咁佢就介紹咗彭浩翔俾我哋識。佢介紹咗呢個劇本俾我哋知道，佢介紹咗彭浩翔導演俾我哋認識，跟住我哋一睇個劇本，我就話：咦，其實可唔可以加多個殺手俾我咧？得唔得㗎咧？會唔會兩個咧？咁跟住彭浩翔話俾幾個禮拜佢諗完之後，佢都係翻嚟話唔得，殺手只得一個，你兩個猜掂佢啦。咁結果我哋就即係好凝重咁樣嗌 Juno， 咁 Juno 就話：好啦，其實我好想做嘅，不過彭浩翔又覺得即係好似女仔做仲得意啲，咁跟住就同 Juno 講，咁啊 Juno 就話好啦，咁你幫我監製我下部戲啦 ，which is 佢嗰部叫咩？復仇者之醒。復仇者之醒啊！咁我都還翻俾佢啦，因為佢嗰部都做得好，非常之好，然後好投入啊佢又喺韓國贏咗最佳男主角。韓國啦，同埋喺蘇聯都攞咗最佳編劇嘅獎啦，同埋最佳導演獎啦。係啊，黃精甫攞咗最佳獎。咁變咗呢個還翻啩？咪即係以後合作落去咯。咁個主角原本由一個男人變咗個女人嗰時，使唔使做好多改動啊？冇乜改動。即係原本佢同屋企人嘅關係嗰啲都係，即係同而家個版本差唔多。差唔多就係啊，即係最主要嗰個女仔就係即係個女主角個鄭麗嫦啦。
佢要係受到好多嘅抑鬱啦，同埋其實鄭麗嫦喺我心目中咧，我覺得佢咧唔關淨係受唔受抑鬱事，我覺得佢根本就係有一種嘅即係癮啊，佢有一種癮啊，同埋咧佢係佢係一個 cycle 嚟嘅。She's a cycle。Another good movie, Psycho。梗係啦，佢係 cycle，因為只有 cycle 先至會係咁樣去對呢個社會對佢不公佢咁嘅反應喎。即係你諗下佢男朋友Eason 嗰個角色，咁點解佢會揀佢？佢自己都個樣都唔咩啊，都幾好啊。樣都唔咩。係。咁點解佢要揀一個對佢咁嘅男人咧？係啊，係咪就係為咗嗰10萬蚊要揀咁嘅男人咧？即係呢個係一個問題嚟嘅對我嚟講。即係佢本身都有少少心理變態嘅嗰人。即係都係俾人蝦慣，跟住都係即係蝦到佢好似係已經唔介意兼有少少中意。即係嗰啲好似嗰啲被虐狂咁有少少被虐狂，係。咁其實仲有一條問題咧，就係圍繞住炮場導演啦。咁即係當時你哋兩個都係製作者啦，同埋都係投資者啦。咁我想問下你哋，其實如果當你哋作為監製或者投資人，你哋同個導演有時喺譬如創作個方向方面係有少少分歧或者唔同嘅諗法嘅時候咁你哋會係點樣去嘗試同個導演去磨合咧？我覺得最緊要一樣嘢嗱，首先我哋咧成個過程咧喺製作個過程啦，pre-production 嘅過程咧，我哋都係好夾嘅。直情咁，因為我哋第一部片啦，所以即係我哋聽晒導演編劇嘅話。當時仲有曾國祥啦，有 Jimmy Wan 啦，一齊幫手編劇嘅。咁其實炮場個 office 就唔係好大，我個 office 就仲細。咁大家咧就，但係佢喺市區咯，咁就好容易就踩咗上佢 office，就喺度傾嘅。咁我哋老闆咧都好少有咁有興趣咁樣同佢傾。咁我覺得最緊要其實做合作咧，最緊要就係 communication 同埋要 voice out，一定要 speak out。有咩問題啊？覺得或者有咩可以再加好啲啊？咁想提出咧，我覺得真係唔可以驚，要講。講咗出嚟，佢又唔會有嘢嘅，唔會嬲嘅。咁然之後，大家先至摸到大家個底。原來你想講咁。咁我哋又試下諗下點可以諗到咁啦。係要唔好怕講出嚟咯。係啊。雖然會有拗撬，一定有㗎。不過就 at least you're honest 你講出嚟解決問題咁move on。嗰陣時大家會唔會有 creative vision 話，即係嗰個分歧主要係邊方面，或者即係大致上係？冇分歧過㗎，玩得好開心添啊！真係啊！我哋做咗6個月嘅前期工作嘅 pre-production，即係比起一般香港嘅電影係長咗3個月嘅。咁因為咧，我哋做呢樣嘢咧係令到我哋邀請嘅 crew 咧，大家都好振奮啊！即係大家都唔介意話，唔好講咩錢定咩，即係唔使收足你錢。每個月上嚟開3、4次會，咁就劇本一路修改緊。咁然之後修改到差唔多咧，攝影師啦、燈光師啦、CG 啦、特技化妝啦、動作啦，全部上晒嚟。我哋又走埋去一齊開會。其實係一個尤其殺人嗰啲場面咧，每人諗一個㗎，我記得。我都有份諗個女仔要俾碌木插入個口嗰度。係。即係其實有咁多時間係可以即係 work on the pre-production， 其實係相對上係比較 rare 嘅，即係。香港係 rare 咗啲啦。咁我哋離譜到最後，因為大家傾話用實景好定係搭景好。因為搭景貴好多㗎嘛，咁但係因為攝影師咧佢有啲
心願啦嘅鏡頭佢想擺咧，並唔係可以租一個大廈翻嚟咧，俾佢作宣傳場咁做嘅。咁所以我哋決定掂啦，咁我哋去計個數，去租2堂景喺青片清水灣電影廠，原來有2季嘅喎。咁變咗咧，嗰度已經嗰2堂景就全部都係牽涉咗我哋要入嗰啲屋入邊啊，即係屋入邊嘅大打啊，或者啲事件啊，咁仲易拍喎。因為你用真景嘅話咧，要走景啊，咁啊會好多時間係嘥咗喺走景嗰度，咁即係咁走咗去，咁都係錢啊。所以咧，我哋就咁行過隔離廠咧，又拍完又行翻過隔離廠又拍咁樣咧，係慳好多㗎。因為成個 environment control 你控制到個手上，咁變咗。如果你喺真景咧喺度又叫警察啊，咁變咗喺studio 就最實際。所以啲人嗰個嘥咁多錢去 studio 啊，咁點解啊？不過如果你計條數同埋嗰個 practicality 係好好多。咁其實即係套戲入邊有時發生咗好多情節，可能係好誇張啊，或者即係好出位啊。咁同時間咧，套戲亦都其實係建立咗一個好貼地嘅社會現實，或者一個即係日常困境之上。咁喺呢方面都拍得好真實喎。咁我想或者請阿 Josie 同 Conroy 講下鄭麗嫦呢個角色同埋佢嗰個背景啊，係你哋點樣 develop 出嚟嘅？咁即係譬如佢同佢屋企人嘅關係啊。咁 by the way 佢啲屋企人我覺得都 cast 得好好啦。佢爸爸媽媽啊，同埋即係邊個又有杜海鵬咁樣啊。咁同埋佢哋都係因為即係舊區重建而被逼遷啊，即係亦都仲係好似處理咗 gentrification 即係士紳化呢樣嘢啊。咁係咯，可唔可以講下點樣come up with 呢個 character 咁樣？咁因為主要都係導演去寫到呢個 character 係咁樣嘅。其實我哋最初勸佢就話，使唔使要俾嗰啲有爸爸有媽媽嗰啲社會壓力佢？我哋原本就想佢諗一樣嘢咧。美國有部片係Michael Douglas 去演嘅，咁當其時叫做咩？Falling Down 咧，佢係揸緊車㗎嘛，係塞車塞到佢 short 咗，跟住就衍生咗佢又殺人啊，又攞武器打人啊，成個人崩潰咗啊，癲咗咁啊。咁但係因為我哋始終都係香港戲啦，咁所以導演都係話有翻啲即係因為 Michael Douglas 嗰個係冇屋企人嘅，係就咁黐咗線。咁因為佢 LA 塞車咧係一個即係人都知嘅。Yeah, road rage culture。係啊，佢係一個塞車嘅 culture 嚟嘅，啲人真係猛嘅。咁所以咧，我哋香港冇呢樣嘢，就寫翻啲屋企人落去咯。係啊。咁嗰個成個即係話同地產啊嗰個故事線係幾時加落去嘅咧？或者地產嗰個一嚟第一個稿我睇到嘅就有㗎啦。咁我一睇我就覺得，哇！呢個好似啱我哋公司喎。如果做第一部戲，因為佢又講到，佢又掂到少少社會嘅意義啦，發生緊嘅事啦，兼且佢亦都其實佢係一部 slasher。咁我覺得幾特別喎。咁嗰個 casting 係幾時做嘅咧？即係譬如佢屋企人啊嗰啲，係幾時諗到揾嗰啲演員咧？嗰個 casting 好似係導演諗嘅。咪都係一齊諗啊！佢 present 一紮演員，咁佢話大家覺得邊個好啊，邊個好咁徐少強佢諗嘅，我都覺得好一絕嘅，揾到阿吹簫去做，佢個花名叫吹簫。咁即係我覺得好正嘅，可以揾到佢，因為即係有咁嘅老豆，咁牛精嘅老豆，先生出一個咁牛精嘅女啦。咁然之後有個好
正常嘅媽咪啊、大姐啦，咁即係好溫馨嘅小朋友嘅時候嘅故事啦。咁跟住係有少少迷離嘅，呢個女仔點樣突然間變咗去話要殺人咁樣？好多嗰啲譬如你講開啲童年回憶嗰啲，譬如嗰個 Paper Cup 嗰啲係大家一齊度出嚟嘅話，劇本本身已經有㗎啦。劇本有，或者係我唔知係彭浩翔同Jimmy Wan 曾國祥咁樣諗出嚟。咁呢套戲作為一個即係你最初揀呢個 project 都係想係一個俾自己作為一個演員好似一個 vehicle 咁樣啊。有一個好好嘅角色咯，希望等我發揮到咯，係啊。咁其實你作為一個演員，平時你係會點樣 approach 一個好似譬如鄭偉常嘅呢個咁嘅 role 啊？即係你係會好似嗰啲 method acting 嗰啲，即係完全係投入晒呢個角色，即係不論 on camera 啊 off camera 啊，因為係好講同其他演員擦出啲咩火花，即係 on location， 即係拍緊嗰陣時，或者係啲 physical training 嗰啲。我諗呢個戲咧 method acting 都有啲唔係好需要。雖然當時都曉 method acting，但係咧，我覺得呢部戲咧 improvisation 好緊要，即興呢樣嘢好緊要。咁因為你都唔知道對方，就算係曾國祥演翻，你都唔知道周俊偉咁，我哋好 friend 啦，我都估到佢點演啊。咁但係我哋都要好多火花嘅，係啊，所以我都冇將自己諗死咗去 method acting。係啊，呢部冇啊，呢部唔需要。呢部戲其實有啲嗰啲殺人場面嗰啲，其實都 physically 都幾 demanding 喎。即係嗰陣時使唔使，譬如 choreography 方面，或者甚至乎 physical training 嗰啲，特別 prepare。choreography 嗰方面咧，我哋真係興奮到咧，即係我哋唔係變態㗎，但係我哋成紮咧好早就上去開會㗎嘛。咁錢嘉樂就係我哋嘅即係 action choreographer 咁啦。跟住CG 負責 CG 嘅就係而家《尋秦記》嘅導演啦，阿高輝。咁當時咧導演即係我哋都會話呢個係咪個女仔擔住嚿木啊？嗰個會唔會係 CG 做㗎？咁高輝係同我哋都幾 friend 嘅，所以咧佢就同我講，佢話喂，呢個唔好 CG 做啊，好貴啊會。呢個咧你揾個特技化妝翻嚟。佢有辦法整個牙套俾佢咧，箍住一個發泡膠咁嘅嘢啦，咁佢就可以周圍行噶啦，即係對佢個口、對佢啲牙唔會有影響嘅。咁成班咧同錢嘉樂咧就即係舉手嘅，我哋好似上堂咁樣，即係呢一個應該點死咁嘅舉手，我想佢咁樣嘅。即係殺人嗰啲場面係度得特別開心嘅，大家。所以呢部真係奇幻片嚟嘅，係冇可能發生嘅。但係即係我哋就好興奮啦，因為冇可能做噶嘛。咁但係作為演員，你有冇記得有冇邊幾場戲你覺得係特別 challenging 嘅咧？或者你覺得即係當時會特別 challenging， 我諗會係老豆死嗰場啦，嘗試用好多個 choice 去演佢啦。咁但係其實你越演佢咧就越唔似嘅喎，唔似一個 cycle， 即係反而唔好咁大反應，又喊又成啦，即係我覺得反而平平淡淡，一個黐線嘅人係咁嘅，係啊，佢唔會好大反應嘅。即係氧氣罩嗰場記唔記得拍咗幾多 take 啊？我記得拍幾多個 take， 我諗。拍咗幾多條？都唔少嘅，因為我唔識搞個氧氣機嘅。我唔識搞，跟住副導演迪就走埋嚟，好緊張，因為我哋搶時間啦，係啦。喂，呢個嘢咧要咁樣開，咁樣跟住咧你咁樣揸住知唔知？跟住我話咩話？我都亂晒，我話你唔好講啦，你俾我自己試啦咁。咁佢進入嗰個心情使唔使點樣特別 prepare 啊？因為 at that time 已經係即係好多個 take 已經係入晒嗰個戲。
因為我哋好似係順序拍嘅，所以咧已經入晒個戲㗎啦。同埋因為呢個戲啱我做嘅，本身因為我人咧有少火爆，所以咧變咗係即係天助我也，即係我平日冇機會喺大家面前好火爆，又唔應該。如果我火爆俾人拉着青山㗎嘛，咁就可以借呢一個機會咧，去俾我嘅真性情咧出到嚟，即係好肉緊啊！殺人嗰陣好肉緊啊！呢真係我嚟嘅。係，唔好意思啊，唔好拉我㗎。剛才都有提到，即係本身佢好中意睇啲 slasher 嘅電影啊。咁其實我想問下你哋拍呢出戲嗰陣時，會唔會參考翻好多啲經典嘅 slasher 戲，即係嗰啲類型方面嘅嗰啲規則啊？因為套戲我覺得即係玩嗰啲slasher 嗰啲公式係玩得好有趣。咁譬如我哋因為我哋教呢套戲嘅時候，我哋都會同啲學生講翻呢個 slasher 嘅 genre 有啲咩嘅元素啊。咁其中一個角度，啲學者去睇呢個類型就係話，佢哋話有個叫做 final girl， 即係好多時啲 slasher 戲咧，最終個 survivor 嘅生還者咧，都係一個好性壓抑同埋好乖嘅、好守規矩嘅一個女仔嘅。咁而相反，好多啲可能譬如性濫交啊，好嘅所謂嘅壞女孩啊，即係可能好似呢出戲嗰啲妓女啊，又反而佢哋會被殺嘅咁樣。咁其實你哋拍嗰陣時會唔會譬如參考翻譬如 Halloween 啊、月光光心慌慌，即係呢類戲，跟住會唔會從埋一種即係性別嘅角度去睇呢樣嘢咧？因為我見佢最深尾佢爸爸死咗之後咧，佢有一場戲佢係 inherit 咗繼承咗佢嗰個弓咗一條腰帶，咁甚至乎有個鏡頭佢有個嗰個錘咧係好似好陽具式咁，即係放咗喺佢。哇！睇得咁深㗎，very Freudian，very Freudian。嗰陣時佢着到又係一個男嘅，好似 maintenance worker 咁樣啊，即係嗰啲修理嗰啲員工啊。佢方便佢啫，又有少少掛住爸爸咁，順手攞佢老豆嗰啲工具去懟人咯。係啊，咁呢套戲佢。我覺得有冇啲咩規矩 subconsciously 一定有嘅。有個規矩嘅，就係要將其他死嘅人咧設計到佢哋好乞人憎，咁令到觀眾覺得佢係應該要死嘅，咁先至可以殺佢。如果唔係咧，我就做唔到。即係你係叫 final girl 啦，我哋就叫 anti-heroine。係啦，因為呢個戲上咗之後咧，有機會喺英國全國咁樣上映啦，咁就有好多報道出嚟啦。咁佢咧深噏咗咧，就係我係一個 anti-heroine 咁樣嘅。我諗啲度嗰啲，因為之前有咁多 slasher film 啦，咁佢哋殺嗰個方法都多㗎啦嗰陣時，所以我哋要諗，it's like one up on 嗰啲戲就要諗做啲喎。